我細個食咗角仔啊，裏邊有冇醬汁㗎？冇，但係就夠咗甜㗎啦已經。哦，好軟熟嘅。好軟熟，睇得出好軟。辣沙麵，哇！個豆腐好吸引喎，個索滿嗰啲汁嘅，仲有魚蛋9蚊啫喎，呢兜。再食埋個女嘅芒果糯米飯，哇！買翻嚿綠色嘅俾佢。嗯，芒果好食係嘛？係，飲多啲先。嗯，呢個醬咧，有少少似我哋食嗰啲好綿嘅芝麻糊嗰啲醬嘅味。Dan sila jaga barang-barang anda serta berhati-hati terhadap penyelesaian. Terima kasih. The next station, Raja Chula. 記得我哋應該係第一次嚟呢度嘅，上一次嚟馬來西亞嘅時候係冇嚟過呢度嘅，就算有咧都係匆匆而過嗰種咯。當時時間有限啊，因為咧嗰陣係恃住自己後生咧，去得地方特別多。去通常嚟一次咧都係4日3個城市啊嗰啲咧，住2晚又話換酒店啊，呢啲咧通常都係跳過。老婆仲話唐人街有咩好睇嘅，咪同翻去廣州嗰啲一樣咁啊。咁啊點都要嚟下嘅嚇。40蚊你賺埋幾錢啫？5蚊啫喎。係啊，3支係40蚊，好似有啲唔同咯，唔知啊。我呢度仲係打卡影相地。啊，終於見到有斑馬線同埋人行燈啦嚇。唐人街，咁啊呢度附近又係一個大嘅景點嚟嘅，係咯。行下再講啦。我哋係主要係集中喺食方面，鞋啦，賣手袋咁同女人街冇乜分別啫喎。番禺集市差唔多啦，咁啊而家當然啊呢度明星大好多，係有少少似。有冇啲食㗎，大佬？我哋啱啱先食完啫喎。嗱，買見呢啲一睇就知遊客嗰種啦。咧華人面孔就多過琴晚喺食街嗰度啦嚇。比例呢度係會更高嘅，有啲洋人啦都有洋人。生意方面咁啊，梗係唔夠美食賣美食嘅火爆啊！琴晚嗰度真係超級火爆。呢度咧就賣下呢啲帽啊，即係紀念品啊咁咯，同女人街冇乜分別。但係女人街啊，即係旺角啊嗰啲咧，女人街嗰啲咧就會曬啲咯。啊，呢度有瓦遮頭，同埋上邊如果再熱啲，可能會噴水咁咯。睇下係嘛？呢個又有興趣啦。炸雞啊！係炸雞。呢度咧，好老實講啊，唔係太感興趣。反而嗰度見到東大門市場，究竟係玩咩嘢咧？你睇下先。哦，唔係賣菜嘅市場啊，係都係賣啲手工藝品嘅。前邊仲有一個菜市場，因為咧都係揸住手提電話地圖睇。入嚟買手信，呢個買2送1大福餅，咁唔係啦，唔係呢個牌子。對面仲有買2件減5蚊。榴蓮餅可能係25蚊。一個找尋美食嘅地方，聞到啲香味就得㗎啦。呢度係亞三辣沙9蚊細份咖喱辣沙清湯麵，靚女食到好開心嘅。可惜先頭已經食到飽咗，行下啦，唔食都行下啦。同埋聽到裏邊有好多廣東話，好多。開始見到有賣食物㗎啦，呢個好似好多人喎。豆腐花豆漿水，咁應該係豆腐花同埋豆漿水，照字面意思，好出名嘅呢間係。個不停咁樣滗緊嗰啲豆腐花落去，同埋佢哋用嗰啲咧
應該係嗰啲糖漿係特別啲嘅椰糖啊，應該係我係排隊嘅，同埋支豆漿好大嘅喎，一杯係2.8蚊，一大支真係11蚊。哇，咁樣筆嘅，你主力啊揾啲廣州不容易揾到嘅食物，呢度周圍行，繼續往前行啊，仲有嘢行嘅，龍眼冰，呢度裏邊又有餐廳嘅，有小食。雞髀飯、雞髀粥，哦，肉碎鹹蛋粥、山水豬腸粉，唔貴啊，6蚊咋。食住啊，啱啱食飽啊。係啊，啱食飽啊。你呢邊係果蒸粽咯。終於揾到呢一檔。呢個係阿叔喺度整呢啲餅啊，呢邊係仲喺度排緊隊食麵啊，食麵啊，裏邊係係呢啲咁樣排隊先至多人食嘅喎，先好食嘅喎。花生碎啊！花生碎啊！花生碎。佢仲有一隻椰子味好啊！椰子味就要等，佢成隊成底嚟添喎。不過就要等啦。哦，叔叔慢慢整。哦。呢啲廣州一定係食唔到，梗係做唔切啦。而家1點鐘。椰子啦嘛，可能都係。個個都係想等椰子。我哋細個食嗰啲角仔啊。裏邊有冇醬汁㗎？冇，但係夠咗甜㗎啦已經。哦。好軟熟嘅。好軟熟，睇得出好軟熟。你俾錢。真係好軟，真係好軟熟。裏邊又有花生碎，上下嗰層好軟熟嘅，老細又有一底出爐嘅。人哋訂咗㗎啦。哦，訂咗嘅。嘅餐廳咯喎嚇，嚟中午午餐時間咯。先喺度㗎。係咪先頭嗰個都唔差，好在。係咯。好在啫，呢個更有風味啊！應該係2餸飯嚟嘅。嗰啲牛肉自己嚟啦。哇！蛋有魚有雞咁咯，樣樣都有啲，非常地道，所有都融合埋一齊啦。有印度啦、馬來啦、華人啦，各地嘅美食都有，啤酒啊、百無禁忌啊。午餐嘅呢叫做唐城小食中心，嗰邊仲有2餸飯添。其實我咧食得落咧，我更想食呢個肉骨茶嘅。哦，呢個。但係冇辦法啦，梗係聽老婆話啦。杯西瓜汁，哇！呢啲冇科技嘅。係冇科技。呢度嗰啲果汁都好。12蚊呢度呢2杯，接落嚟到呢個。幾多馬拉㗎？哇！200幾，咁我仲夠一餐唔食啊！2餐。有冇飲啊西瓜汁？西瓜汁好飲啊！先頭佢食得飽個頭啊，嗰個好辣啊！嗰個老鼠粉麻辣。佢唔係啲食落口，佢就係啲酸味嘅。哦。你食落去。即係後邊先至辣。係啊。哦。咁啊餃子咧，餃子好唔好食啊？唔係餃子好廣州都好食，呢度食。好飲啊！佢係咩肉啊？豬肉嚟嘅。韭菜。差唔多。蝦燒辣沙麵，哇！個豆腐好吸引喎。個索滿嗰啲汁嘅。仲有魚蛋9蚊啫喎，呢兜即係圍到15蚊咯，人民幣就係。不過而家人民幣低咗啊，差唔多啦15。因為豆腐索晒汁，佢呢種咧，好似咧係冇咩服務費嗰啲㗎。係啊，呢度係冇服務費，唔似先頭嗰啲，呢度要加1嘅，即係10%服務費。呢度就冇咯，但係咧就買水咯，係啊，買水咯，冇所謂啊，有得飲起碼都。同埋我哋唔敢一次食到太飽，好彩佢哋啲份量唔算太大，對呢個醬好感興趣，仲想話問下係咩味道？等陣先，孤寒啊，真係驚食得太多。你又想試多啲味道，梗係咁噶啦，梗係老婆一啖我一啖啊！咁樣仲好啊？係啊，你去到當地梗係想試多啲噶啦，係嘛？
咁你喺廣州梗係食啲平靚正㗎啦。因為我翻到去我食完，我仲可以打包翻屋企就食咯。哦，呢個叉燒係我喺廣州以外，即係離開咗中國啦嚇，食過最好味嘅。哦，呢個好傳統、好正宗，非常正宗。係，但係佢就係瘦叉。佢哋好中意瘦叉嘅。嗯，湯底比嗰日喺沙巴飲到嘅仲要濃。佢就濃啲，同埋加咗少少檸檬啊。係，再多啲檸檬同埋香茅咁啊，非常好啊！個麵就係鹼水麵。呢度平喎。呢度平啊，係啊，9蚊零吉。係啊，沙巴度好似10幾蚊㗎都。仲有個豆卜。我而家發覺咧，識咗咩嚟？咧我頻道咧有飛馬來西亞吉隆坡嘅觀眾咧睇咗呢條片咧，咁啊上嚟馬來西亞遊玩，吉隆坡遊玩，咁咧即係有時候啲社交媒體信唔過得晒，呢啲先至好噶嘛。唐城小食中心，即係遊客感覺唔係唔好啊，我哋都係遊客。但係如果你想得食得再地道啲，又或者咁講，你已經唔係第一次嚟啦。如果第一次嚟去嗰啲咧都冇問題，好好添，我好滿意。但係如果你第二次再叫我去之後嗰間咧，未必啦。反而呢度就可以再一探究竟仲有咩好嘢食。佢呢種叫餐廳要收服務費，加咗10%服務費。呢一種咧就冇服務費嘅，即係我而家明佢係餐廳佢先至收服務費、收稅啊咁樣。佢呢啲又唔係收稅喎，幾蚊就幾蚊嘅喎，咁嘅喎。又食一餐，飽到非常。呢個又好啊，邊度食到咁多啊？呢個係下邊，哇嗰個花生醬鋪到滿，右上角嗰個，跟住再要個茶咁樣。唉，冇辦法，琴晚太攰啦，玩得白切雞。海南雞飯。海南雞飯。全部都係本地有啲嗱，睇。到個女大路，我哋嚟超市行下。呢種係大個便利店嘅，高牙刷啊，乜鬼都有。去唔係買雪糕，買啲朱古力翻去，仲有呢個。啱先我哋喺入邊嗰喺超市出嚟啦，都好多美食中心㗎，668啊對面又有。食都食唔切啦。呢度佢吉隆坡係好多呢啲熟食中心㗎，包括仲有觀眾都介紹我哋另外一個新嘅，即係應接不暇。應接不暇。邊度食到咁多？邊度食到咁多？我哋一去到第一間就馬上食。係啊，先仲以為茨廠街呢度唔熱鬧，因為開頭嗰幾個真係不怎麼樣啊，賣埋嗰啲嘢。嗰啲小商品。嗰啲真係冇乜興趣，好老實講啊，我講真。但係後邊呢啲間間都有咁興趣，只恨自己食唔到太多。你要行過嚟側邊嗰啲行嘅。即係要行晒佢啦。行嗰條主路就係嗰啲小商品。小商品啊不必啦，唉。個女就話帶我哋去清真寺行下，咁太遠嗰啲唔去啦，喺門口望一望就算嗰種咧。我哋都係蜻蜓點水嘅，除咗食以外，哇，仲使埋上嚟添。係又有美食中心，真多。真多，真係使得多啊！我哋啲馬來西亞幣冇晒啦，仲有佢哋一人一張，有機會我要換啲。仲有呢個啊，呢個巴士啊，晒餐懵巴士叫做，你睇就坐喺上邊，好啊！有做過功課嘅，但係我哋唔中意嘅啫。要坐呢個咧，據說啊夜晚黑係最好嘅。咁啊，去到現場買又或者上網訂定啲飛先咯。坐2樓，一定要坐2樓。喺美食，因為佢唔係單一啊嘛，佢融合咗啊嘛，咁咪好咯。我哋又唔會話呢樣唔食，嗰樣唔食嘅，非常好。都未人飲過早茶。係啊，仲早茶嗰啲，試下。我哋好耐之前喺度行過呢個購物中心嘅，上一次嚟嗰陣喺裏邊買過嘢嘅。pizza 添啊，仲有 pizza 啊，達美樂 pizza， 連鎖嗰個藥房啦，方便嘅係，就唔會話山長水遠啊，我仲要揸架車去買支礦泉水咁，真係笑死人啦！唔會。嗱，炸雞啊，中國炸雞啊，
係啦，嗰啲廣東菜我哋都冇食啊，係啊，都忍住先。諗住啦，唔食啊。跟住當地人唔怕㗎嚇，當地人行我就行啦。係啊，當地人行就行啦。係扮嘢隻貓咪啊，呢隻貓咪好瘦喎，你睇瘦到佢，哎呦，嗱一隻聰明嘅貓啊！肯定唔食啦。唉，一聞唔食，係啊，醒目仔啊呢個，一路行啊，唔同啊地方嘅美食都有啊。對面呢個係咪印度菜啊？不過好似係每個人種都有自己嘅美食，係聚居地，啱嘅。你又會融合嘅喎，即係自成一國。嗱，譬如話前邊咁有中國嘅公司啦，但係隔離咧又係印度嘅美食，又或者再隔離有馬來美食咁嘅咯。好似呢個咁應該就係馬來美食吧，我估嗰啲字啊，唔係馬來美食，我講錯。喺冷氣房咧係唔會睇到呢啲，我哋都只不過係表面嗰一浸嘅啫。即係你話如果再深入啲咧，睇得仲多。我哋都係睇到表面嗰陣，但係如果你喺酒店房嘅話，就一定睇唔到呢啲咯，嚇。咁咧就哇，今次複雜啊，好多手續嘅，搞好耐嘅。咁個印度妹妹咧都好好笑容嘅，雖然我唔知佢講乜。咁至於匯率方面咧，嗱，大家記住個數啦，美金對令吉啊嚇，沙巴嗰邊咧100蚊美金可以換到445，呢度咧只能換到440，即係5蚊爭咗5蚊令吉。係啊，沙巴嗰度啊，沙巴嗰度好貼近㗎啦，賺咗我10蚊到。呢度麻煩都有啊，複印影印㗎。哇！呢度手續特別多。係啊，唔係我路邊都有得整㗎。不過唔好理佢，換咗就算啦。我哋繼續行，新鮮滾熱辣。呢個觀眾介紹過，呢家喺呢度食牛肉麵，不過我哋食唔落啦。邊度食到啊？觀眾琴日啊，有位觀眾喺我哋度留言，佢係吉隆坡推薦咗好多美食俾我哋，呢個就係其中一個。但冇辦法啦，實在嚇。其實咧唔係唔好，而係因為我點知好唔好得嘅，而係先頭嗰啲我都已經好滿足啦。呢度有機會試下佢，係有機會一定要試。仲記牛肉粉冇錯，好似各位觀眾第一次去到廣州咁，我梗係有好多捐窿捐罅介紹俾你嘅。但係有時候咧，其實你係第一次去啊，有啲可能比較低層次啦嚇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我咁講，你都可以好滿足嘅。咁我睇過社交媒體啊，好多都話嗰啲小咩書嗰啲咧，都話彈到廣州一文不值啊，地鐵又人多，天氣又熱啊，大家講到啲美食咧就讚口不絕啦，其他都忘記了咁。今次我哋嚟到都係今日熱翻啲，同埋交通都唔算，因為始終我哋唔熟習啊，唔算勁方便，但係一講到啲美食好滿意。先頭嗰個醬汁叫3包醬係嘛？我哋問咗個老闆邊度有賣，佢話買唔到嘅，自己調嘅。裏邊有少少嗰種應該叫做鹹蝦味，好特別，又唔係話好辣嘅。清真寺咧就喺前邊，就係前邊呢個清真寺啦。但係就唔係我哋成日見到嗰個粉紅清真寺，有外幣兌換啊！行嚟呢啲再睇下，對比下。巴士係冇人嘅喎，其實我係想坐下巴士嘅。嗰個找換店喎，入去睇下美金係幾多咧？睇下35咋，唔抵啊！梗係唔抵啦，沙巴抵啊！哇，沙巴啲咁貴。係啊，435啊，仲貴過啱先隔離嗰度啊，換出嚟仲少啊。總之係沙巴係445就係公價。4.446沙巴。4456咁上下啦。嗰個賣出。係啊，呢度係435咋，啱先係44啊。錢咧其實係可以咁嘅，去銀行撳機得嘅，係有銀聯就認數㗎啦嚇。我哋都見過有銀聯標誌嘅，冇問題。而且馬來西亞咧呢邊撳機都好方便嘅，應該係銀行多過米鋪啊嚇。係要手續費，但係要冇錯。有部分銀行國內咧，我講係唔使，不過唔好搞咁複雜啦。我哋係好接近清真寺啊，面前有。行過啲都有嘅，咁我哋入唔入去咧？喺門口睇下先啦，因為咩都唔識嘅，就係呢度啦。圍住咗喎，點過去啊？唔知啊。哇！嗰度仲有好西式嘅建築係咪？係咁嘅，因為
早唔好講泰國嗰部分啦，我哋淨係講嚟馬來西亞上一次嚟咧，基本上我哋都係俾現金嘅，碌卡我哋又唔敢碌。咁啊而家咧呢幾年咧，呢啲電子支付真係方便咗好多好多，包括兩大支付方式啦即係微信同埋支付寶咧喺呢邊咧都係有協議。咁同樣馬來西亞人去到中國一樣可以掃到佢哋嘅支付方式嘅啫。咁佢哋用一個叫整合碼的東西，即係我哋喺沙巴用咗好多次㗎啦。用個微信或支付寶一掃就得㗎啦。據說微信會會更好嘅個匯率，其實都差唔多少少嘅啫方便咗好多，俾錢呢方面，無論係你用手機俾啦，用去餐廳啦，絕大多數都有，又或者 Apple Pay 啦。唯一要詬病咧就係眾安銀行，每一次都要入去確認，一確認得嚟已經取消啦。咁啊，先頭我又試過用中銀香港，咁啊唔知係我自己撳錯密碼啲人字點啊，即係食第一餐嗰個瓦煲奶茶嗰度咧，一俾錢 Apple Pay 過到，要我撳密碼，唔知因為我撳錯咗啦過唔到數，咁啊後尾用翻招商銀行啊，好似係一夜過到啦。呢度靚喎，可能入得到嘅。嗱，嗰邊都有人入緊去啦，係咪？嗱，係咪？我喺呢度影張相。係啊，就算入唔到喺度影張相都靚啊！之後唔記得同大家講啊，呢個 My News， 我以為佢係賣報紙啊，唔好做你啊！其實係便利店嚟嘅。就坐天鐵翻酒店，然之後去到今晚咧，我哋再上翻去琴晚咧話好多人排隊食嘢嗰度，暫定係咁嚇。我哋而家買飛，預付卡可以入到嘅，不過不必了。喂，你睇下呢啲超市喎，開箱爛嘅啲蘋果，我諗住人哋啲超市咁 care 靚，大佬都係撞瘀咗嘅。唉，真係。嗯，咁你諗住呢啲超市都應該幾好啊。係啊，冇理由咁差㗎。你翻到去增城嗰啲都未至於咁啦。係咯，我喺吉之島買唔到呢種品質㗎。呢個伊勢丹唔係比吉之島仲勁嘅咩？係啊。唉，大個蘋果仲要呢度係係馬來西亞，哎激呦死你啊！可能定係呢一代，喂，但係你冇理由個個都係咁㗎。係啊，個個都係咁樣嘅。咁巧就係嗰個位嗱，呢度又係啦。啊，即係你話咁樣跌咗落去第一個啫。其實撞粒冇所謂，佢呢種行為唔好嘛，即係特登擰埋一邊遮住佢嚇。用印度蘋果嗰隻真係好食。仲有紅毛丹呢個喺沙巴買嘅，咁啊食嘅時候要小心有冇蟲咯。呢個應該唔算有蟲啦。另外咧，仲有呢兩個冷泡茶，呢個係檸檬水，再食埋個女嘅芒果糯米飯。哇！買翻嚿綠色嘅俾佢。嗯，芒果好食係嘛？係。飲多啲先。嗯，我要嚿綠色啊！唔係佢要綠色啊。係攞隻手揸定係點㗎？梗係咁樣，好知嘅。咪食個芒果先啦。呢個係椰漿，芒果點椰漿㗎？你中意啊？都好食啊，甜咯。嗯，咁唔好點啊？甜好食啊！嗯，哇！個芒果好食，哇！黐到實晒，因為擺咗一晚喺雪櫃嘅。唔算好硬，得人擺咗一晚。係，講明佢都幾新鮮。呢個試過咬咗一啖，哇！好甜啊，好好味啊！個椰漿係真好味嘅。好食啊嘛！係。揀呢一隻茶今日。嗯。最後再試埋嗰個朱古力，呢個牌子好出名嘅。係咩？係啊，好出名嘅。不過佢去得超市都係呢隻牌子，我估佢。好出名嘅。哇，甜，好食，好甜啊朱古力好味，又唔會平衡得好好。馬來西亞特產朱古力。又嚟到揾嘢食嘅時候啦，咁咧佢哋經過商議就話咧，
想去琴晚好多人排隊嗰間嗰個食即係切嗰啲卡巴肉嗰間啊，係土耳其菜定係咩菜？唔記得，中東菜啦，我哋統稱為咁啊，去嗰度先。同埋個天有少少黑，然之後個女咧就想去嗰啲超市啊，嗰啲超市度再買啲嘢。又嚟到落雨啦，我哋係出去食晚飯，咁啊都係咁啊！而家係差唔多6點鐘，喺呢條路過去一路咁樣過。呢部車我一路都想知幾錢，我啱先查到6毫子馬幣1分鐘，即係差唔多1蚊人民幣咁滯啊！1分鐘喎。我哋摩拜係幾錢嚟㗎？個半30分鐘。係啊，我哋30分鐘。好似係個半。反正30分鐘2蚊到你。係啊，翻嚟呢度啦。咁啊，就係要等位嘅機會係非常非常之大嘅，因為見到另外一間都喺度等位啦。同埋呢度係呢度地鐵站嚟嘅 MRT。哦，係啊。過埋呢個馬路。過埋呢個馬路啦嚇，仲有90秒可以用，過啦。都唔係喎，可能落雨啊，有位啊仲係嘛？唔係啊，要排隊啦，排到咁啦，仲要打卡㗎喎。高級位梳好個頭先。其實唔係等咗好耐嘅啫，不過外邊好多人喺度排緊隊。喺我哋後邊都好多人排緊隊。同埋咧，佢有預先睇 menu 嘅，還好。聽名我暫且叫 Damascus， 應該係咁讀吧嚇。馬來西亞應該都係啲清真啊、中東菜啦，暫且。咁其實先頭咧，我哋已經睇咗一個餐牌㗎啦。我哋會佢一個沙律，都盡量揀翻啲喺廣州食唔到嘅。呢個沙律咧都食到，咁但係考於咁多人冇食過菜啊嚇，呢個係可以16蚊9啫喎。嗱，我算你再俾埋服務費啊，加埋就係30蚊左右。我哋想要。之後呢度老婆揀咗呢個波，呢個羊肉嘅波咁咯。咁啊要2件呢個12蚊呢個就得啦，係咪？100%嘅羊肉，呢一堆整得好靚啊！啲醬汁，佢點呢個餅啊！咁我哋唔好食到咁專業啊！仲有呢個我食過，呢個我食過，上次喺蘭卡威食過。哇！你係食完佢之後咧，即係好解膩嘅，好酸嘅，酸到不得之了。我係想食呢個嘅，呢個係我點嘅。呢個係沙威瑪，唔係卡巴，應該再行先啲嘅，即係再點講啊？再大份啲嘅啦，呢個。仲有呢啲卡巴，佢呢啲係咁樣攞個再入住嘅喎。仲有呢個蛋啊！個蛋嚟嘅，有呢個係老婆想食嘅，呢個已經放咗入購物車嘅啦。係好多都想食，仲有 pizza 咧，我哋唔要圓嘅，我哋要長條嘅，係想叫呢個，但係呢個我哋睇唔出佢裏邊咩嚟。咧米飯方面咧係唔會叫嘅嚇，因為已經有主食啦。個價錢都係譬如好似呢個咁樣，成隻雞54蚊咯。呢個咪就係或者成碟羊肉咁樣，咁啊明碼實價幾好嘅。又或者呢啲薯條㗎嘛，全部都係肉。8個23蚊啊！呢度有一個阿拉伯牛條加糖。仲有呢啲，個女係想食呢個。咖喱 sauce。要個普通版就得啦，係嘛？仲有蝦添，或者魚。飲唔飲呢啲啊？呢啲正宗啊！紅茶個老婆飲咗一定瞓唔着嘅，算啦。呢啲就不必啦嚇，呢啲就不必啦。呢啲係靚啊，真係靚，好吸引啊！再睇就要叫噶啦。唔得啦，唔好啦。日日食甜嘅，係啊，我都有好多嘢食啊。咁啊，睇住個圖又喺度點麵稿。係啊，張張都想點。樣樣都點。
咁咧有飯嗰啲已經係跳過㗎啦，全部都係卷餅嗰啲唔係啊，嘅。佢係已經配埋薯條嗰啲嘢，係一個啊個餐。希望食得晒啊！先流落單嗰個哥哥喺度陰陰嘴笑咁啊，可能諗住就你啲中國人咁食得嘅咧嚇，唔使吸管飲水。哇！火龍果汁，哇幾鮮豔！好彩食過火龍果啫，如果唔係以為用色素嘅，其實梗係唔係嘅。咁嚟咧就係沙律咯，呢啲係芝士嚟嘅，呢個希臘風味，好似 N 年之前食過希臘風味，好中意落啲橄欖嘅，好似送上嚟咧叫做羊肉嘅炸一個球啦嚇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就係沙威瑪，就係、唔係呢個叫 BB 醬嘅，呢個就係個餅嚟嘅，呢個就係嗰個餅。咁然之後咧就包住啲肉咁樣畢邊啲醬咁嚟食嘅。又梗係試個沙律先啦。呢、個係啲菜生菜，啲菜好酸嘅，好好。呢啲餐前食個沙律好健康。咁咧個菜係有少少苦嘅。哇！我哋好多人冇食過蔬菜嘅嘢，都係有買到蘋果，即係你話好食到癲咗咁啊，未至於。啲水果。但係咧，好耐未食到水果啦。係啲檸檬落去。芝士啲檸檬都好食啊！好香濃啊！唔使知啦嗰個。我不停喺度講緊呢一餐，如果翻到廣州嘅話，又要有咁正宗喎，唔係啊，又有咁靚服務啊。環境你都知道唔貴嘅。小北路有，但係應該好貴，都係啦。老婆喺度講緊，唔使睇社交媒體嘅，唔使睇社交媒體。門口邊度人唔多，記住佢。不過你哋可以睇下我哋嘅，因為我哋係真係好嘅，我哋又反正冇收廣告費。繼續食埋個沙律先，個醋好酸，醒神，接落嚟試下呢個。呢個係擠咗少少檸檬落去啊！切咗好嘅。有啲檸檬。唔係，你搣開佢先啊！或者要先搣開先。切開佢再出檸檬。好食啊！呢個。即係咁樣分開佢一半。好食啊！真係。裏邊係肉嚟嘅。羊肉嚟㗎。羊肉添啊！應該係咁樣抌落口咯。拆開呢個餅。佢表面都係糊糊地嘅。好大件嘅。跟住咧，炸過裏邊羊肉酥嘅。喺我哋嚟之前咧，好擔心，好似嗰日食嗰餐，即係嚟到吉隆坡第一餐咁，話一捧就捧咗4盤飯過嚟。哇！佢呢度啊3盤啦，更正3盤。嚇鬼到我哋鬼咁。食唔晒嗰餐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哋係好克制點煮食嘅，即係睇上佢個樣，可能有煮食嘅啫。冇飯。全部唔知道。嚟到呢個，好在佢唔係好大件嘅。薄薄地嘅。薄嘅。芝麻披薩。呢啲係另外個風格，你都未見過。未見過，就係未見過我先點佢。就咩火腿啊嗰啲就唔點呢個。咁樣包。期待已久呢個，我唔知係咪咁樣食啊嚇，攞件餅咁樣跟住有啲大餅。個大餅好圓熟，佢係唔同嗰日第一餐啱啱落到嚟嗰餐，係啦，佢呢個唔係脆嘅，佢係貨你咁樣夾喺中間佢啲牛肉咧，點解會咁樣樣咧？你喺門口咪見到有個阿哥記喺度係咁切嘅，就係嗰樣嘢嚟。我再加啲呢啲豆泥，唔知係咪鷹嘴豆泥咧？似係，但我冇乜食過幾多次嘅嘢。咁樣抿啲醬上去咁咯，啱唔啱啊？我覺得係咁就咁嘅。哇！仲有人生日添，真係開心啊！呢個好有趣，呢個醬汁有趣，個牛肉係好腍嘅。佢唔係嗰種令你一言難盡嘅味道嚟嘅，正常嘅其實係。
呢個醬咧，有少少似我哋食嗰啲好綿嘅芝麻糊嗰啲醬嘅味。好食。個醬就唔係我想象中嗰種味道，但係當然唔差。佢呢個嚟埋啦，咁係卷餅啊，完整嘅餐嚟嘅。我咧反而對呢個感興趣，我想試下呢個。就係呢個醬。以前我屋企附近咧有啲蒜蓉嘅。係蒜頭醬，咁咧係做咩咧？食燒雞嘅燒雞好一般嘅，但係呢個醬咧就真係食勻廣州就係只佢食到。今次喺度食得飯，我好想知道嗰個叫咩醬嘅。佢有蒜頭味。咁當時咧我就問嗰個賣嗰個姐姐喺建設6馬路嘅嗰間店，我問佢呢個咩醬，佢就叫大蒜醬。其實我一路都係唔信㗎嚇。咁但係確實食起身咧又有蒜頭味嘅咯。我最初咧以為呢個醬咧就係嗰個醬，但係唔係。但係而家揾到嗰種味道，我繼續食埋呢個先。老婆之後仲夾咗啲蔬菜喺裏邊。呢個佢哋兩個試過㗎啦。首先咧難食就肯定唔算，但係咧個女用咗叫咩啊？一言難盡啊！難食嘅一言難盡咯。同埋呢個餅咧係咁軟嘅。都幾一言難盡。個餅皮係脆嘅，呢邊係脆嘅，中間係軟嘅，好多芝麻。其實就係似芝麻薄餅。芝麻薄餅，但係佢係有啲油喺度嘅。對個女呢條餅落手啊！有冇切開佢啊？冇啊！成卷蜜蜂咁㗎，1/3咁切嚟嘅。個餅皮唔係好有韌性嗰種嘅。佢呢個應該係雞肉嘅。雞肉嚟，好似係。我叫佢攞嗰個牛肉佢唔知。一下一嚿咁。我繼續食埋呢個沙威瑪啊！佢係咁叫嘅呢個名。呢個。雞肉薄餅。佢係將啲牛肉切到好似如果廣東人就叫牛展咁咯，係啊，差唔多。不過就當然牛展係要燜，佢係烤嘅。個民族咧，佢哋啲食物咧出現咧都係有原因，因為佢中東啊嗰邊嗰啲咧，即係要做貿易㗎。咁啊一路經過嗰個沙漠嘅時候咧，可能乾燥，咁你唔通帶棵菜去食嘅，不可能嘅。咁啊，可能嗰啲醃菜啊或者煮食，好似係呢啲咁樣。要睇佢喺邊個位置啊！咁啊，所以啲餅咧特別好食嘅，一定要咁樣捲住，有少少蒜香味，但係最好味就係香料。係有馬來西亞觀眾過嚟呢度試下嘛，或者你未試過都唔出奇嘅。就算好似我哋住喺小北附近，我一次都未去過外邊嗰啲餐廳。係啊，下次有機會可以試呢個真好。最尾埋單係120幾蚊，哇，好好味！仲可以現場睇下哥記喺度切肉添，牛肉、雞肉，我覺得牛肉會好啲嘅。而家咁切起都幾香。好香啊，係啊，咁樣烤過，哇！又繼續喺度排隊咯，係啊，排到。我哋幾點嚟啊？6點鐘啊。係6點鐘。而家係7點半咯，我排咗半個鐘到嘅啫，其實都係。咁啊叫咗，我打咗外賣就喺度等咯。睇住嘅 number 咁啊，32號咁啊攞咯。叫外賣。叫外賣喺嗰度落單咯。我哋原先諗住叫一個外賣入去大家。係啦。但係一坐落去，哇！啲價錢又。裏邊個裝修好。唔係，即係好裝修又靚又空調，跟住價錢又唔係貴喎。係對面呢啲咁，我唔係話對面呢啲唔好啊嚇，而係我總唔嚟到呢度仲食白切雞㗎係嘛？就係咁嘅道理啫。我哋咁艱難，或者叉燒咁食粥咁樣，廣東菜雲吞呢啲，梗係留翻去西華路啊、龍津路食㗎嘛。因為食得太多啦。
呢啲咧就嚟呢度食，真係好，係啊，真係啊。餐餐食唔厭，啊食到厭就翻廣州食。因為翻去咧，腸粉呢啲餐廳好死貴啊，喺廣州呢啲餐廳好好貴，貴，你係貴到你又唔夠膽入。先頭120蚊，即係圍到200蚊不到人民幣，係啊，係咪？哇一枱嘢食，成枱嘢食唔晒，又飲嘢又食嗰個人飲嘢個女。我話俾你知，翻到食個披薩克都貴過呢啲啊。係啊，就係嗰個 pizza 食唔晒，嗰個 pizza 貴啲啊。唔係，因為嗰個我哋想試下啲新嘅。係試下啲新嘅口味。唉，所以你話真係啊，寧願喺度食。行啦。果然冇冤枉我排咗咁耐隊啊嚇，之後排咗半個鐘頭。Damascus 啊 ，school 啊嗰個度，佢就帶我哋去黃色對面嗰棟超市啊，啲小朋友超市買嘢。據說咧喺呢棟樓啊，樓上啊10樓啊，有觀景台可以望落嚟下邊呢個天鐵呢度影相係好魔幻㗎。咧喺亞洲咧有2個地方，另外一個喺東京，就係咁樣影落嚟咧嗰條馬路啊。好魔幻啊！據說咧，北京路啊新進緊，準備係咁噶啦，係啊，就會變成第3個最魔幻嘅地方咯。不過佢要整呢一條天鐵先得。亞洲航空嘅租車啊，打車啊。種咧好 cyber 嘅感覺咯，好立體，好似好唔現實。即係我哋以前咧細個啊睇喺20世紀的世界是怎樣咧，其實就係咁樣噶啦啊，就係形容係啲車喺個天空仲行緊，咁咧地下有好多廣告，又有啲車喺地下行緊咁啊嗰種感覺咯。咪又有得食咯，就唔少先頭嗰度冇啊，嚟呢度食都得嘅，咪又係咁切下啫嘛，好似呢度咁啊，細16蚊，咁啊先頭嗰度都唔算話好唔抵啊，性價比好高，唉呢度冇先頭咁靚，冇先頭咁靚裝修啊，好香，係有得換錢，都喺度燒粟米，呢邊咧就燒花市。4層樓，咁你北京路都淨係得2層。哦，呢個係全亞洲最大嘅分店，係嘛？哇！啊，仲招聘添，仲用中文字，冇寫價錢，或者人哋唔寫價錢咧，有法規定係唔可以㗎，可能即係咪我唔知，有隨口講嘅。買咩咧？咪買呢啲咯。嗱，買呢個蔬菜貓咯，好出名喎呢個蔬菜貓。中文嘅。佢嗱，你睇下個底，佢 made in 邊度啊 Made in China。都係嗰邊過嚟。 ？Made in China。你睇有冇地址啊？四川省啊，好高喎。太好笑了。正好咪呢啲咯，呢啲係盲盒啊，泰國啊嗰個又係賣到癲咗咁噶，嗰個廣州都有好出名嗰個牌子。到嚟咧好多都係中國貨啊，中國貨好出名。呢個咧肇慶做嘅，肇慶有產業㗎。梗係唔買呢啲啦，係嘛？我寧願買支本地嘅水好。係呢個係都係肇慶做嘅，勁啊！呢個係東莞做嘅，終於買完，就買咗啲廣東產嘅產品翻嚟添，咁啊教咗佢好多經濟學上嘅詞語，譬如出口轉內銷啦，好搞笑嘅。汕頭嘅有，東莞嘅有，江蘇嘅好多地方都係啲沿海城市，四川嘅都有好多。因為啲中國嘢平啊！老實講喺國內我哋啲飲到唔飲㗎啦，去到香港又話排隊幾多個鐘，商品咧全部都係 Made in China 嘅，人工平啊嘛，公館啊嗰啲咁，譬如呢隻狗咁，我喺深圳買過100幾銀啊，但係呢隻嘢啊100幾銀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嚇死人啊！19孭住書包嘅。老婆咧帶我去周圍行啊，行下後邊啲街啊嘛，要認得路先得喎。嗱咁嘅其實咧，朝頭早咧我哋可能會去得遠啲，但係其實夜晚咧都會集中翻喺呢度附近㗎，近地鐵站啊各種啊嘛。對面有飲嘢嘅，哦呢度又有小食啊，Chinese food。